第二個我哋喺個原生家庭裏邊咧，係佢哋代代相傳落嚟俾我哋嘅咧，係我哋點樣去表達同埋處理痛苦。你諗下，你個原生家庭會點樣叫你㗎？會唔會係有苦自己知，冇喺度呻？抑或咧，你原生家庭裏邊咧，阿媽一日呻到黑，呻到樹都落葉都落埋，你覺得好煩？有啲人都係咁嘅喎嚇，煩到死啊咁。但係點解而家我又做咗佢嘅？我又日日都喺度呻嘅咁。即係有啲時候係潛移默化，我哋唔知。但係如果我哋可以俾少空間自己靜落嚟，到底我係點㗎？我而家係痛苦啊嘛，痛苦我唔係呻就唔痛苦啦嘛。我點樣面對佢搞清楚？咁所以呢一堆咁樣嘅情緒咧，我哋啲所謂負面嘅情緒，對唔住啊，呢啲所謂負面嘅情緒嚇，我哋會憂慮啊，我哋會驚啊，會嬲啊等等咧。好多時候我哋喺細個嗰陣時學咧就係點啊？使乜驚喎？驚咩啊？驚會唔會㗎？或者咧就會一早咧唔好去啊，好危險。即可能係原生家庭嘅教導教識我好驚，樣樣都驚，於是我好驚青。又或者教識得我咧就係話驚都唔好講出嚟，要扮冇事無論係點都好，你自己去明白自己喺個原生家庭嗰度成長咗啲乜，好嘛？亦都去睇下我想而家自己點樣。咁如果而家自己幫唔到自己嘅，有好多課程去上嘅，去社工開小組啊，咁你可以學到好多嘢，係咪？以至到幫到自己咧，好好咁去處理同埋表達你嘅情緒咯，特別係啲負面嘅情緒嚇。好啦，呢一個喺個原生家庭裏邊咧，我哋點樣學習傳遞同埋接收愛同關懷？點樣去建立維繫親密關係？我想問下大家。有幾多個人你回想翻你自己細個喺原生家庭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父母或者家人屋企嘅人係愛你同埋關懷你嘅？有幾多個感覺到嘅？非常之好，恭喜你！同時咧，當你感覺到嘅時候，呢一刻咧就用幾秒鐘去傳送一啲感激俾你嘅屋企人，俾你嘅父親、你嘅母親，多謝佢讓你咧喺成長嗰度咧係感覺到愛同埋關懷。有幾多個係冇嘅？我腦袋知道，不過我感受唔到，有冇㗎？冇乜人舉手嚇，有啲人係好多時候我哋係知嘅，我哋以為我知啊，佢係愛我，佢係關心我，但係佢嗰個做法咧係我感覺唔到。咁所以而家好可能我哋都要睇我哋自己，我哋用緊啲咩方式方法去愛同埋關懷我哋嘅孩子以至到我哋關係可以親密一啲，好冇咁咧？喺度咧，我又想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下。講故事之前咧，我想講呢個好多時候點解我哋喺屋企裏邊接收嗰啲愛咧，或者我而家見到啲家庭咧，好多時候嗰個愛咧係有條件。你咁咧，我就乜乜乜。你如果做到呢啲咧，我就點，係咪啊？呢啲咁嘅有條件嘅咧，我哋好難咧，真係感受到愛。你諗下你自己，即係有啲時候我做細個或者做而家我哋大人都好啦。如果有個人話俾你聽，喂，我出嚟飲茶咁，好嗱，如果你咁咧，我就陪你飲茶咁，你會點啊？去睬你傻我揾第個咁，係咪咁但係我哋成日咧都對我哋嘅孩子係咁樣做喎有條件嘅愛咧係好有毒害嘅，呢個係愛嘅陷阱嚟嘅咁咧，我想講一個故事俾你聽下。咁呢個咧係我個孩子好細個，我仔嗰陣時佢讀緊幼稚園，因為我女都仲要佢抱咁咧有一次咧，我哋就去一個好大嗰啲嘅嗰啲叫做超市嗰陣時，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嗰陣時有間叫八百館喺呢個沙田嗰度嘅咁我哋就會假日咧就走去嗰度買嘢咁樣推下車咁樣。咁咧之前咧佢就去嗰啲叫做啲遊戲嗰啲冒險樂園嗰啲咧玩咧，就換咗支筆，啲鉛筆咧好得意嘅，好有趣。咁佢揸住支筆，咁跟住咧我哋去完成個超級市場咧買完嘢之後咧，佢就好失望咁對住我講：媽咪，支筆唔見咗。咁因為你個小朋友揸住支筆，佢要抱個主筆，行咗咁多又睇咗咁多又可能拎下呢啲下嗰啲，唔見咗都好唔出奇俾你會點做？翻轉頭玩，有幾個會
就係教訓下佢啊。嗱，你第次小心啲咯，係咪？嗱，你唔小心你揸得唔好，咁就唔見咗啲嘢㗎啦，咁啊咁有文書就係咁樣嘅嚇。佢必定會話嚇，因為我哋係負責任嘅家長嚟㗎嘛，咁我哋就會去教佢嚇。但係你諗下喺嗰個時候，你去講呢啲嘢，對佢嚟講係冇意思嘅，有冇作用嘅？冇嘅。佢嗰時最需要咩？最需要安慰，係咪啊？佢最需要安慰，因為佢失去咗啲嘢啊嘛。一個人失去咗啲嘢，最需要嘅就係安慰，係嘛？仲有咧，嗰個小朋友嘅心咧就係話揾下都可能喺度㗎咁樣。佢最需要個心可以安得到落嚟嚇。咁我同我先生咧就喺度，我先生就係用咗教訓嗰個啦嚇，咁樣。咁我話你同女女喺出邊等，我同佢行翻，即係同佢行翻條路下一轉。咁我就同佢咧。成個超市咧，我哋行過邊度咧？我哋細心啲逐啲都係揾咁樣，行完晒啦，揾唔到咧？揾唔到嚇。咁跟住嗰個我就問佢：咁我哋仲可以點啊？咁佢話冇辦法咯，唔見咗咯。咁我話：咁我哋翻屋企㗎咯喎嚇。咁仲有冇唔開心啊？咁佢話有啲，不過自己唔見嘅，係我自己整唔見嘅，我第二次小心啲。好細個，喺嗰個過程裏邊，佢感受到啲乜嘢？佢就感受到佢係被尊重嘅，佢係愛嘅，係關懷嘅，佢嘅意願咧係合理嘅。我哋係同佢一齊去滿足佢呢個意願。到頭來可能都係揾唔到支筆嘅，但係好重要嘅咧就係佢感覺到佢係一個有價值嘅人，佢係被尊重，係被愛、被關懷。同時，我哋嘅關係係點啊？可以建立得好嚇。咁呢個係一個嘅，又係一個嘅愛嘅故事咯，嗬。好，咁所以我哋要問啦，喺以上嗰幾個問題裏邊，我哋承襲咗啲乜？我哋想傳啲乜嘢俾我哋下一代？